你想走，冇咁容易。你究竟係邊個？唔通係同門？哎呀！你到底係咩人？你一定係張翔。冇錯，張翔。呢啲就係你多管閒事嘅收場啦。呢個人咁熟面口嘅。床前明月光，床前明月光，
疑是地上霜，疑是地上霜。舉頭望明月。快啲讀啦！舉頭望明月。低頭思故鄉。低頭思故鄉。思夢鄉，思夢鄉。喂。老師啊，今次弊啊，喂，火燭啊，火燭啊！起身啊，火燭啊！火燭啊！哎呀，救命啊！火燭啊！火燭啊！老師啊，燒到嚟啦，你仲唔走？快啲走啊！冇玩啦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大寶，呢隻叫皮波骨，冇玩呢支叫做金蟬豬湯啊！問你怕未？呢支叫做花柳滿樹啊！你兩個畜生，哼，仲唔跪低？哼！唉，老師都怕咗你哋，梗係你兩個整蠱老師。而家老師包成果精種咁樣，係咪你兩個做嘅？哼！阿財喺度，去攞藤條嚟。係。哎呀，佢哋犯咗咩事啊？又要打佢哋？咩嘢事？問啲仔女啦。有事好好地教訓佢哋啊嘛，咁大火氣做咩啫？而家教仔啫，你估打賊啊？傳到通街都聽到晒，真係唔化嘅。你行開啦！你啲仔女幾乎嚇死老師啊！老師唔教咪算咯，有錢地方請唔到老師啊！嚟啊，起身啦！跪低！起身啦！跪低！起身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哦，跪低！起身啊！哦，大寶，你仔喺度做咩啊？快啲過去嗰度跪低！你又叫我跪，阿媽叫我起，我聽邊個喎？梗係聽我話，起身！你啊！
買咯，買咯，落注，落注，落注啊！喂，你買乜嘢啊？誒，是但啦，大啊！呢鋪博佢開細細地，買一位啊！犀利喎！開啦！開啊！3條6，喂！哎呀！梅花間竹，一鋪贏一鋪輸，成日眼眉跳咯。等佢個八婆咒我翻去。喂，二叔啊，乜咁快走啊？輸晒咪走咯。我呢度有啊嘛，你坐低玩過。唉，輸咗有佢啦，第日玩過啦。係咁啦。喂，老友，走啦，得閒再嚟玩過啊。好行啊，得閒再嚟玩過啊。好識行啊。唉，輸精光啊！點解呢輪賭親都輸嘅咧？唉，四個頭佬，你做咩打我？打你係點啊？阿叔今日輸到興啊，鬼叫你刮光個死人頭啊！刮光個頭做咩啊？打你係點啊？打你係點啊？我光頭就得，你光頭唔得咯！唔好打我！打你係點啊？我仲咬你個頭添啊！喂，唔好打我！和尚，你個臭和尚啊！呢次我仲唔咪翻次，算你走得快啊，唔係連頭都拍扁你啊！二叔，係使得喎！阿叔好嘢喎，係有翻兩度啊！你阿叔唔係講笑㗎，3兩下手腳啫，就打到嗰個和尚一仆一碌啦！下次我見到佢啊，我就要剝佢針皮。呢個爛賭兒啊，梗係輸咗錢啦！攞個和尚仔嚟出氣喎，你睇佢死樣啊，陣間佢知死。好話啦，好彩佢唔敢還手咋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又打到佢好似縮頭龜咁，拍下幾盞啊！哎呀，我今日真係行衰運啊！啱啱先打完個和尚仔，又嚟個老和尚。好啦，我手痕痕，打到你兩頭彈，仲喺度亂講。唔知邊個亂講咧？睇住啊！四個、天國、蜘蛛、虎頭，我睇地狗，哎呀，密十啊！爛黨同一名。係啊，又似你啊！你睇住啊！我一條青龍，卡窿二鎖，狗同啊，我碰啊，碰！咁硬嘅，正一識索子喎，叫好未啫？叫卡窿五索啊！又似你啊！我13腰，大相公啊！呢招叫做海底撈月。呢招叫單挑一筒。我開暗降一筒，你食屎啊你！哎呀！大法師啊，我唔敢啦！哎呀！呢啲就係你亂打人嘅收場。放我落嚟啊，大法師！哎呀，救命啊，大法師，我唔敢啦！救我啊！哎呀，大法師啊，我唔敢啦！泡泡。大寶，你救下我啦！大寶二寶。二叔點解企喺棵樹度嘅？喺度練功夫啊嘛！唔係啊！練功夫？咩功夫嚟㗎？一陣又遲到㗎啦，走啦！你哋唔好走啊！救下我啊！西湖春色歸啊！西湖春色歸啊！春水落如煙。春水落如煙。係正經啲，係啦。春水落如煙。
群風爛不收，群風爛不收，雲波爛不收，東風就落東風落雨雨山，風東風落魚蛋。係唔係？應該係東風落雨山。點啊？有咩唔識嘅，問我啦。老師，有咩事啊？老師啊，西湖春色歸點解啊？春色歸？哦，即係話西湖嘅春天呢就過去咗啦，即係春完了啊嘛。哦。哎呀，今次真係春完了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哎呀，哎呀！你睇老師今日特別開心喎，又跳又叫咁。寶月寶啊！俾翻我眼鏡我啦，眼鏡啊！老師有事啊！謝啊！謝啊！謝啊！抵死啊！我都識嘅。個細路邊個嚟㗎？打關斗打得咁醒嘅？哦，係隔離阿婆個孫，今年先3歲。數嚟俾我睇下。好啊。點啊？咦，倒立仲叻過我嘅？咁細個啊，咁叻嘅，邊個教佢㗎？佢日日睇我哋喺度練功，自己翻下翻下，咁就學識咗咯。都幾聰明㗎喎。我哋練咯。哦。大寶二寶，唉，老爺叫你哋翻去啊！翻去做乜嘢啊？有嘢食啊？係啊，食龍騰啊！龍騰未食過㗎喎。快啲去。你兩個琴日係咪有整蠱老師嚟呢？唔係啊，唔關我哋兩個事㗎。係啊。唔關你事，佢又話有蛇，又話有邪，不過佢又講得唔係幾清楚。等我講清楚俾你聽啦。尋日佢教我哋讀書嗰陣呢，已經周身唔聚財㗎啦，喺間屋度騰嚟騰去，忽然間一坐，好似發咗神經咁喺屋度飆嚟飆去，又話乜又話乜喎。後來啊，佢仲賴屎賴尿添啊！佢啊叫我唔好話俾阿爹你聽㗎，佢話臭死鬼喎！真係有呢件事？珍珠都冇咁真㗎，唔信你問下佢啊！佢又冇講係乜嘢，照你而家咁樣講法，唔怪得佢咿咿呀呀啦。係係係係係係。呢兩個係咪學嘢㗎？隻手咁唔直嘅咩？話極你都唔聽，死牛一邊頸，豬頭兵。係係係。豬頭兵係你嘅。咩話？唔好啊，我冇講嘢啊。冇。好啦，去休息啊。你兩個死靚仔同我鬥，繼續練多5個鐘頭。仲有啊，聽日上山同我攞10斤草藥翻嚟，聽到未？
弊啦！我哋而家越行越遠，呢度都唔知係邊度嚟添噃。咁我哋點算啊？我都唔知啊！咦？呢度周圍咁恐怖嘅，我哋都係行過第二條路好啲啦，嗬？哦。死啦！行咗成個上晝都揾唔到生草藥，搵唔到草藥就事少啊，最弊遇到野獸就冇命啦。生人唔生膽，行先啦！唉你行先啦，我驚蛇啊！唉，蛇都好驚嘅，唔好講蛇啊，獅子老虎我都唔驚啊！行啦！死啦！呢度都唔知邊度嚟嘅，可能蕩失路添啊！我要翻屋企啊！唔好喊啦，喊到我心都亂埋。唉，行去嗰邊睇下啦。我要翻屋企啊！唔好喊啦，我夠想翻屋企啦。唉，白鴿嚟㗎咋？行啦，快啲啊！阿哥啊，我好驚啊，你孭我啊！我孭你，你孭我啊！嗱，邊有事啫？你死！哇，有事啊！走啊！阿哥走啊！阿哥，你好衰得人哋啊！啊，喂，你睇下嗰邊，有條橋喎。唉，條橋咁窄嘅，可能有人喺對面住嘅。等我過去睇下先。好啊！阿哥啊，好聲行啊！阿哥，小心啲啊！快啲啊，到你啊！好嘢喎！你哋兩個僆仔搞我條獨木橋做咩？老伯，我哋蕩失咗路啊！唔知邊條路落山嘅咧？阿哥，我想翻屋企啊！跟我嚟。哇！呢條老嘢啲功夫咁犀利嘅，頭先唔係我啊，你就跌死咗啊！你哋嚟做咩啊？搵草藥咯！草藥？最衰阿哥啦！練功嘅時候得罪咗教頭，佢罰我哋上山搵草藥咯。你哋練過功嘅咩？係啊，師傅都唔係親自教我哋嘅，太渣啦！我哋都唔想學啦。老師傅，不如收我哋做徒弟啦，好唔好啊？快啲拜見師傅啦！師傅，請受小徒一拜。師傅，收我哋做徒弟啦！師傅，師傅，啊，求下你啊，師傅！師傅，師傅，收我哋做徒弟你哋啦！都幾精怪，我喺山度咁寂寞。係咯。好啦，你哋起身啦，多謝師傅。我就收你兩個做我徒弟。係。而家我教你哋鐵板橋功夫先。哦。
你哋兩個企喺度喐點得㗎？快脆啲跳啊！出力跳啊！出力啲，唔使怕㗎，出嚟㗎，繼續跳，跳啊！師傅真係好嘢，肚皮硬過鐵啊！好嘢，好嘢，師傅好嘢。未算，仲有啲好嘢你哋未見過嘅。係咩嚟㗎？練嚟睇下。係啊。唉，慢慢嚟，今日到此為止。咁啊，我哋不如翻去好啦。啊。我哋係咪行呢條路啊？哦，唔係，嗱，你哋兩個跟住呢條山路慢慢行落去就得㗎啦。你兩個琴日去邊度？新嚟嘅老師唔好㗎。係啊，你又鬧佢兩個做咩啊？唔關你事，你翻入去講啦。哦，尋日老師遲到咗，我哋等咗佢幾個鐘頭，佢都唔嚟，咁我哋咪走咯。你走去邊？翻嚟嗰陣喺街撞到老師啊！喺街撞到老師？係啊，邊一個老師？教武術嗰個老師咯。教武術嘅老師？我前日同你哋講過啦，以後唔准練武。點解你哋仲要去練武呢？武功可以強身，又可以打壞人。好勇鬥狠係粗人嘅所為。想起當年，我亦喜歡練武。10幾年前，我對練武嘅興趣最好嘅時候，有一日我嘅師兄就俾人殺死，而且死得好慘添。佢對眼都俾人挖咗出嚟。當時我對練武嘅心就起咗反感，所以我唔希望我嘅子孫佢哋再去練武功，免得以後再發生啲恩恩怨怨嘅事。你哋聽唔聽到？聽到啦。以後再犯啊，每人打20行，知道嗎？咩話？啊！敏兒，阿爹，我諗到你今日會嚟㗎啦。我好攰啊。好，過去坐下啦。你真係我乖女，辛苦你啦。點啊？下邊生意好嘛？而家咪攞錢嚟俾你咯，唔係我上嚟做咩喎？哦，冇事就唔想嚟睇老豆嘅咩？你個刁蠻女啊！哦，下邊梗係有咗男朋友頂啦。爹啊，唔好笑人咯。獅子頭有冇打虎頭？你要睺住佢先至好啊！如果唔係呢，我碾死佢。啊，冇啊，佢個人都幾好啊。嗱，啲錢都係佢叫我送嚟㗎。你維護住佢咧，爹啊，你唔好咁啦，人哋亦對你咁好，你又對人哋咁喎，唔通你唔使有個心腹嘅咩？好啦好啦，阿爹啊同你開下玩笑啫嘛，睇下你灰起成咁喎，咁大脾氣，因住成世做老姑婆啊，啊爹啊，你又嚟啦，你點樣練㗎？直啲啊！你哋繼續練啊！
啲啊！你嘢真係蠢噶，大笨象啊都會上樹啦。我都未見過有細路好似你咁蠢噶，豬頭兵。嚇！我冇意㗎，我練功咋。呢次放過你啊！你因住，哦，你哋繼續練。請問有邊個得罪閣下咧？邊個係堂主？叫佢出嚟！我哋堂主有時出咗去，請問你揾佢有咩事？你喺呢度開武館啊，阻住晒我啲風水！哦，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呢間武館喺度開咗10幾年，係堂堂正正嘅。啊，壞就壞在呢度啦。咩啊？就係因為太靜，啊，所以我要整俾佢。你真係嚟踢館啫！睇佢！哇，出到蛇形添啊！哈哈，似足眼鏡蛇喎！都係師弟好嘢喎嚇！將個豬頭兵打走咗。喂，好啦喎，抵夠未啊？你係豬頭炳咩？人哋話打走嗰個係豬頭炳啫嘛。呢個豬頭兵都惡得耐啦，呢次佢唔死啊，一身殘啊！誒，師傅翻嚟啦！師傅，點解搞成咁樣啊？師傅啊，頭先有2條友仔話我哋阻住啲風水喎。師傅啊，你唔知㗎啦，嗰2條友上嚟踢館啊，佢哋啲功夫好犀利嘅，我哋成班人都唔夠佢打，俾佢哋打到攤攤腰。收尾啊！我2兄弟一齊出手，幾招啊搞掂佢啊！叻仔，梗係仲啦。話搞到學人做教頭添，我出去一陣間就俾你搞到烏煙瘴氣。師傅啊，嗰2條友好犀利噶，我哋成班人都唔夠佢打啊！唔好喺度囉囉嗦嗦啦，掛起招牌先啦。隻手大啲啊！點解豬頭炳啊？豬頭炳，你就係啊！咩啊？哎呀！繼續。開。又中咗啊！今晚就收錢收到手軟啊！去買啊，好旺啊！買定離手啊！買定。喂，呢鋪買乜嘢啊？哦，是但買得㗎，買親都中嘅。
咁我都跟啦。開啊喂！喂，開啦，開啦，開啦！開啊！上山一正午，11點打。好易做，好易做，好易買餐餸啊！好嘢！一個人行嗰啲運上嚟，買乜就中乜嘅。好嘢，好嘢！我有事，我要走先啦。乜咁掃興啊？賭多兩手啦。哦，好事嚟喎！咁你行先一步啦。哦，嚟，你買得到啊？喂，不如咁啦，我都跟埋你一齊去啦。好啊。走啊！喂，慢慢買啦。你走住先啦。再見。聽日見啦。叮叮叮叮叮叮叮。或者我啊由呢邊翻屋企，唔阻你會家人啦。好啊，聽日見。好，聽日見。再幫襯，聽日再見。好易中啊，好易啊，買餐餸啊！傻佬，你個世界啲錢咁易揾啊！救命啊！華仔，你冇事啊嘛？我陪你翻屋企啊！好夜噶啦，二嫂等緊你啊，你翻去啦，我冇事嘅，好，聽日見啊！老婆啊，老婆。賭鬼，我走啦，你自己保重啦，妻受之。我點解要賭錢啊？真係害人不淺。我死咗佢好過做人衰仔，想報仇，第世啊，未必。係咯，哎呀！當日我冇斬草除根，留低今日嘅麻煩。就算今日殺你唔到啊，總有一日嘅。死啊死啊！翻去學多20年啦！哇！乜呢個老嘢功夫咁犀利嘅？邊個？你係邊個？哎呀！我係上面碌落嚟，但係你哋阻住晒。
阻住晒，你想死啊？係啊，我就係想死，但係死唔去啊！佢係你咩人？你講，佢係咩人？講啊！老實講啊，我係一心拜你為師嘅，你收我做徒弟啊！鬼收你！你唔收我死梗㗎啦！我死梗啊！好啦，收我死梗啊！我就收咗你元老王度。師傅，咦，二叔，喂，二叔啊，你點解會上山㗎？哎呀，二嬸走咗路啊，我都唔想做人咯，咪不如去做和尚咯。喂，二叔啊，你快啲跪低拜下佢就得㗎啦！師傅，你收我做徒弟啦！收你個屁！我唔收冇骨氣嘅人嘅。你收我啦，收我做徒弟師傅，你收我做徒弟啦，等我可以做師兄啦！好嘢，好嘢！收我啦！你個人都幾厚面皮喎！好啦，起身啦！呢個係咩相啊？應爪咁嘅咩？咁都唔係啫！成日都冇記性，咩馬步嚟啊？師傅啊，攞命咩？好痛噶嘛？痛咩？痛啊！翻鄉下執豬屎啊！師傅啊，等我嚟教佢啊！好啦好啦，你睇我教佢啦。睇師兄表演啊！知唔知道啊？嚟下練下。咁啊？啊！哎呀，唔好趌高個囉柚啊！唔趌嗰個囉柚點得啊？氣谷丹田啊嘛！試下，試下。哦，我知啦，睇住嚟啊！好啊！哎呀，唔係咁啊，睇住我。叫咩啊？呢啲叫麻鷹擔雞仔啊！好嘢喎！臥虎擒羊嘅之舞，唔好好痛啊！放手啊！你兩個上去啊！喂，好聲啊！你顧住我啊！哎呀，慢慢啦！幾得意喎！喂，唔好搖啊！唔好搖用鴨得㗎！阿哥啊，咩啊？你想咩啊？唔好搖啊！有口福啦！哎呀！
對唔住啊，老伯。你嘅功夫唔錯喎。乜說話？平時得閒自己鍛鍊下啫嘛。唔止練下咁簡單啩？唔係啊，真係噶，老伯，我睇你對功夫都有啲認識噶喎，請多多指教。我教你，我根本就唔識功夫，而且，我都咁老啦。我中意出嚟散下步，係鬆下啲骨頭，活絡舒筋下啫。得閒走動下，對老人家身體幾好噶喎。睇你個功夫好到去邊度？真係冇陰功咯！邊個可以成你咁慘啊？連對眼都挖埋出嚟，真係慘咯！邊個可以成你咁啊？你日日喺度練功，同人冇冤冇仇，點解可以成佢咁樣啊？陰公，熊仔啊！你死咗叫我媽以後點樣做人啊？點樣做人啊？唔好喊啦！邊個咁衰啊？連對眼都挖埋出嚟，佢真係殘忍咯！熊仔啊，張大爺，你睇下我個仔啊，死到連眼都冇埋，你叫我下半世點過啊？大嬸，人死不能復生，你攞去撞咗佢。多謝啊，張大爺。熊仔啊，你死得真係慘喎！朱雄大爺真係好啊！係啊，唔怪得人哋叫佢慈善大家啦。二叔，二叔啊，點解冇人嘅？二叔約我哋嚟嘅喎。係啊，點解咧？佢好可能匿埋喺入邊想嚇我哋都唔頂啊！咩嚟㗎？二叔啊！二叔，咩事啊？你睇下。咦？哇！嚇死我啊！入邊有啲咁嘅嘢嘅。呢個係牛頭嚟喎。牛頭上面有兩把刀喎，如果俾佢撞正啊，實死冇生啊！邊個想殺我咧？頭先我哋行翻嚟嗰陣時啊，見到有兩個黑衫嘅人喺門口度鬼鬼祟祟咁，我仲以為係你朋友添。着黑衫嘅？係9成係賭檔班友仔。係邊個啊？嗱，你哋兩個肯唔肯幫我做件事啊？我哋做得嘅實幫手嘅，師兄嚟噃。我哋又打得又跳得，你叫我哋做乜嘢，我哋都要做乜嘢㗎啦。嗱，講過就係㗎啦。梗係啦，大丈夫一言既出，駟馬難追。好啊，我哋勾手指。唔得，阿爹知道打死都有份㗎，唔好啦，唔好咧。喂，我哋勾個手指㗎喎。嗱，不如咁啊。嚇，咁得啦啩？咁啊？好甜啊！喂，唔好食啊！點解唔好食啊？叫你唔好食，梗係有用㗎嘛。哎呀，邊個衰人偷我件衫去啊？啱住佢出嚟收衫啫，就唔見得件衫啦，真係衰㗎啦！你偷咗人哋啲衫啊？做乜嘢偷件衫嚟？冇出聲啊！係啦，二叔婆啊，你見唔見到人行過啊？見啊，冇見到人行過喎。哎呀，今次慘啦，件衫做咩啫？死啦！呢啲係女人衫嚟㗎嘛。係啊。如果喺呢度換啊，俾佢知道你都唔得掂㗎。係喎。喂，你知唔知去邊度換好啊？喺轉角嗰間廁所度換，冇人知咯。係喎。係嘛？快啲行啦！頭先啊，明明晾喺度嘅，眨下眼
咧就唔見咗啦，邊冚家拎啊偷我件衫，咪俾我捉到佢就剝咗佢浸皮，佢仲敢唔敢偷我件衫？咩事啊，八姑？你唔知㗎啦，二叔，我套衫明明晾喺度嘅，眨下眼就俾人偷咗去咯喎，嗰套衫係新做㗎嘛，今晚着嚟去飲嘅，而家冇得着啦，你話點算呢？係咩？呢啲咁嘅女人衫送俾我哋都嫌咗訂啊！你話係咪啊？係啊，咁就唔係咁講啦，今日去飲我都要着㗎，而家做都做唔切㗎喎，你話點算呢？咁啊係嘅，如果俾我哋捉到個偷衫賊，我哋實會幫你剝佢浸皮，拆佢棚骨嘅。哦，係啊，唔該晒。嚇嚟啊！嚇邊個衰人偷我件衫去咧？睇個生仔冇屎忽㗎。喂，嚟啊，呢單。嗯。正啊，條女幾正啊，最多15歲咋？哇，對方好似意大利種喎，哎呀，何姐啊，正啊！雀仔飛咗去啦！買定啊！來啊！同埋老婆嚟啊！好啦，隨便咗。你哋玩下先啊！買啦！我買定嘅離手啊！睇咩衰佬？睇我都唔得咩？買啦嚇！買老婆啊，買邊飯啊？我都唔識點玩。哦，好易啫，睇通邊飯咪買邊飯咯。買定。哦，開啊！3、4、6、10買邊大啊？買邊飯啊？等陣先啊！買咩啊？買大啦！買定。大啊！買定啊！跟你買嘅咋？買定。開。4、5、6、10點大啊！你係得嘅，贏咗啦！喂，呢度㗎！老師係跟佢嘅。你係得嘅，老婆。唔開得先啊！我哋贏咗啊！係啊！師傅買咩啊？買定。行翻舊路啦！嚇？舊路啊！買大。買定。買大啦！啱開咗3口大，呢鋪啊梗係買細㗎嘛。咁啊，咁買細啦。細啊！開啊！雙3、6、12點要買大啊！我都係買大啦，你話買細最真係你㗎啦。係啦，聽唔聽你話？你叻晒就買啊！嗱，我話俾你聽下，如果你再蝦我咧，我話俾阿爹聽，咁你就知死。我幾時蝦你啫？我咪講呢啲啊。咁你講邊啲啊？哦，嗰條女係我表妹嚟，如果唔係我禮珍咧，仲表妹添。係，佢真係我表妹嚟㗎。你哋啲男人啊，細軟當食生菜啦。哇！你又贏啊！呢啲你㗎。喂，睇準下一鋪啊！買定，係啊！又係大啦！嚇？又係大啊？買定。喂，不如跟佢買大啦。大啊？係啊。好啦，開啊！3隻都係落大小東沙。淨係搭沉船啊！呢次係意外啫。唉，都係你衰啊！你衰啊！又係你叫我跟佢買㗎嘛？你頭先同意㗎嘛？唉，喂，嘈乜嘢啊？玩你啫嘛，輸咗咪再買啦。買啦，好啦，買啊！買定啦，買啦。我哋咧輸得一鋪，10歲啊！喂，買鋪細嘅啦。嘿
再跟佢買波啊！你今日我嗰份啦，我要買大。開啊！2、3、4、9點少啊！贏啊！哇！喂，你仲笑？因住開全色啦！怕咩啊？大揼水啊！嗱，你係咪衰啊？我叫咗你跟佢買噶嘛！你至衰啊！成日喺身邊咿咿我我，唔使聽話唔話你啞噶嘛！正衰神，正衰八婆！你正衰公啊！喂，唔該你兩位出去啦，買度騷擾人哋玩。誒，出去先啦！趴咗你趴咪貴啊！喂，呢鋪買咩好啊？啊？買細啦！買細啊？好啦，買一圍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都買㗎啦。咁買法好唔好啊？好。自摸屏，自摸屏，睇嘢啦！懶叻，黐線嘅，跌落水都揼一聲啊！離手，開，3隻都係腰啊！仲為色啊！有乜理由㗎？有冇咁嘅？好叻咩？哇！喂喂，你贏咗啊！啊係，我知，我喺度計緊數啊嘛。先生啊，醒醒咧啊！哦，得，醒啊，醒多啲嚇。哦，多謝啊，多謝。嚟，我哋放好啲錢佢啊！嚟，快啲啦！搭水啊！我哋收埋呢一搭，我嚟啊！留翻少少，刀仔鋸大樹啊！買定買定。喂，老婆啊，呢鋪買咩啊？是但啦！是但。喂，是但即係買咩啊？買細啦！細啊！買細喎，我哋買細啊，細啊，買定離手，離手啊，買定，離手有次開啊！兩成53點大，乜咁㗎？好啊，真係衰嘅啫！買個底波啦嘛，啊買，老婆啊，呢鋪買咩啊？你估我買咩啊？梗係買少咧。買定離手啊，啱，相反啊！快啲，快啲買啦！細啊，唔好啊，相反啊嘛。離手，大啊！開啦，雙六16點大，真係大啊，好嘢喎！你想死咩？對唔住啊，老婆。你又贏啊！買定手啊！買啦！係啊！抌嘅6位3隻都係6啊！3隻6啊！哎呀，中啊！3隻6，哇！3隻6啊！快上攞錢啦！冇晒啦！冇啦，衰你！咪扭計，又贏啦！點啊？喂！
啲死仔啊！喂呀，點我幾時有點你啊？下邊係點啊？你點啊？做橫費啊？喂，咩事啊？老細啊，下邊唔掂啊！嚇，冇啊，咩事啊？老細啊，下邊冇晒錢啊！嚇，咁快？點解？係嘅，攞啦！喂，下低好唔掂啊，落去幫幫手啊！要求我啦咩？乖乖啲。今日我哋行正好運啊！問我咩？問佢啊嘛！買大啦！不如咁啊，聽我話買細啊！上3日嘅17點錢。又係開細啊，又贏啊！買細開細。爭一鋪先，再贏雙倍。哦，試頭部出馬添啊！啊，得，我哋大家擲咗鋪，你哋話好唔好？好啦。喂，最緊要袋埋啲錢先。點少啊！哇！又開細啊！又贏咗啊！好嘢！又贏咗啊！買雞都中啊！你買細呀？哎呀！買呢個先頭。冚住！你而家買大啦咩？1、2、3、6點少，輸咗。二叔啊！快啲走啊！喂，嗰邊。你走嗰邊啊！行嗰邊。走。喂，嗰邊啊！你死靚仔啦！好啊，人哋黐線啊！打你兩拳咁靚仔喎！走部差你棍，冇理佢啦，走咗嗰邊啊！快追啊！呢邊啊！追緊你啊！快啲啦！追唔到啊！快啲啦！你死啦！唉，點會匿喺入邊度㗎？你個失魂魚啊！你盲嘅咩？你話我盲，你冇眼睇㗎？啊！哇！哎呀，你撞到人噃，對唔住都冇句，仲惡人先告狀。喂，你知唔知道我啊係管邊度㗎？啊！你管邊度㗎？呢度一帶嘅地盤啊，都係我管㗎。啊！睇你個衰樣啊！放實實咁，喂，你係咪想偷嘢啊？哎，你唔好亂講啊！我使偷嘢，我俾我啲錢你睇啊，嚇死你啊！哎呀，我啲錢呢？啊！你係咪偷咗我啲錢？喂！係識翻兩度啊！死靚仔啊！
乜你老豆生多你一隻手嘅咩？好話啦，啊！誒，仲有一棟啊，多謝。係佢啊！咪走！咪走啊！用啊！用啊！喂！哎呀！哎呀！喂，走咗嗰邊啊！追佢！快啊！快！唔走啊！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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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！喂！你走！又似你飛上天要捉到你啊！快啲去攞睇嚟，你去後巷把罩。受人錢財，替人消災。消災？喂！死靚仔，你冇走住啊！啱使喎！喂，快啲嚟！快啲！佢落咗嚟啊！追佢！咪走啊！咪走啊！上不體不化，薑不磨不辣啊！田基唔產草啊，就會生蝦啦。喂，阿大嫂啊！做乜嘢啊？冇乜嘢，大嫂。趁我而家得閒啊，不如贈翻你2句好唔好咧？你去死啦！我仲未嫁人㗎，死老鬼！講嘢小心啲啊！喂，大嫂。嚇？唔係大姑娘。講到相啊，唔睇唔會發啊！我鐵嘴你唔係話車大炮，只要你俾我睇翻個全相啊，擔保你明年今日嫁翻個好老公，生個紅鬚紅鬚綠眼啊！即係點解啊？唉，紅鬚綠眼，即係話第日嫁鬼佬啊！乜你哋把口咁衰㗎？好講唔講，講埋呢啲咁嘅衰嘢，你哋個妹啊，先嫁鬼佬啊！唉，大姑娘，同你講下笑啫嘛，使乜咁惡喎？唉，好啦，唔該你唔好炒我當攤啊！我話紅鬚綠啊，即係又紅又白咁解啊！嗱，我同呢位大姑娘睇相，都不外想沖喜下佢。哎呀，你個死老鬼啊，仲喺度攞便宜，因住收尾嗰2年啊！唉，大姑娘你唔好撞火啊！我哋睇相嘅人啊，都係依書直說，並無虛言㗎。你啊，唔好怪我啊！哎呀，喺上路，個光頭仔咧？光頭仔啊，見到喺邊啊？佢去咗嗰度，嗰邊。亂嚟見我，打我！老友食啲咩啊？我唔食啊。喂，我幫你整啊。好啊。喂，大佬，因住我啲生果啊！
幾好踢啊！你點解？你唔好走啊！喂，唔好走啊！做咩啊？打小人，打小人，打走小人嚟貴人，打小人，打小人，小人多，打死啲小人嚟貴人，小人跟住我疏羅羅啊！打小人，打走小人嚟貴人，打走小人嚟貴人，打小人，打小人，打走小人嚟貴人啊！打小人啊！死啦！今日全日都好似走爛咁，而家都唔知點算啊嘛！不如翻屋企啊！咁點得啊？周圍都俾人圍住晒，我哋而家走去邊得㗎？今次點算呢？喺嗰邊嚟啊！快追佢！死靚仔，你走得啦嗱！快走啊！快走啊！起咯！起咯！走啊！仲走啊嘛？好靚雞蛋嚟！雞蛋啊！係龜蛋嚟㗎，臭龜蛋！你仲走得甩？哎呀，咩龜仔嚟㗎？喂，快啲盤先啦！係啊，唔係我老豆收啊！啊，老豆喺邊度啊？後邊嗰兩個啊！乜兩個老豆咩？喂，走啊！追咩係追？你兩個仔啊！你想點啊？打爛咗我啲蛋唔使賠啊！而家想點啊？哼！你啲如果係雞蛋就好啦，最衰係臭龜蛋嚟啦！冇理由啊！喂，我唔理你係龜蛋又好，雞蛋又好，總之你打爛我啲蛋咧，就要賠先啦！做咩啊？你又知你話？你想點啊？打爛又喂賠啊！點啊？賠先走啊！俾你走啦！喂啊！快啲用！死啦！四面都俾人包圍住，又唔翻屋企添㗎。啊，不如喺前面武館避下咯。最衰你搞出大鑊嘢啦！而家好玩啦，行啊！唔關我事㗎。唔關你事，咁點解打手見咗你又追啊？你又點知喎？係咪呢兩條僆仔啊？咦，似喎，去睇下。哦，點解兩條一吊住我哋尾啊？有武館避下。係咩事啊，師弟？有兩個爛仔想打我哋啊！你搞掂佢啊！咩話？邊個咁殺眼想黑我哋師兄弟啊？我哋兩個匿埋先，你識做㗎啦。搞掂啦！再嚟。喂，佢哋入咗去喎，人哋嘅武館嚟喎。唔驚，你同我定啊！喂，嗰兩條僆仔啊！你揾邊兩條僆仔啊？我又唔係你老豆。啊，你都幾串噶喎！係咁串啦，想點啊？哎呀，你想點啊？想扭打啊？哎呀，點啊？四仆街！我嚟打佢！喂，走啦！哎呀！嗰兩條死僆仔啊，明明見佢入咗武館噶喎，點解唔見人嘅？真係奇啦！唔通人頭都撞鬼？咁點啊？有乜點啊？周圍揾啦！哎呀！好嘢啊！死啊！喂！原來係你啊！嚇死我啊！揾啲咁嘢搞我！喺嗰度啊！追啊！走啊！師傅，
師傅，我唔係你師傅，做咩啊？搶錢啊？唔係搶㗎，係我哋去賭錢贏翻嚟㗎。哦，係啊，明明係搶，仲話唔係？唔係啊！哎呀！大哥，衰仔啊！哎呀！哎呀！係咪走啊！咪走！咪走啊！各位鄉親父老、叔伯兄弟，非常之不幸，呢一次嘅風災使到我哋嘅鄉民受難不淺，尤其是有好多房屋係被樹木吹倒而破壞嘅，受難嘅災民呢就居無定所，甚至有啲無家可歸，災情慘重。所以啊，今日本村開呢一個賑災大會呢，為咗受難嘅災民而請命，希望各位善長仁翁高抬貴手，有錢出錢，冇錢出力，多多益善，少少無拘。我謹代表受難災民向各位善長仁翁致謝，尤其是我本人以身作則，先捐出大洋2000元。所謂種善因呢，就得善果，功德無量。咪走啊！仲唔走？咪走啊！哇！捐咁多啊！哎呀，有錢！哎呀，張大爺，張大爺，細佬哥送錢送遲咗嚟，你冇打佢。細路你冇事啊嘛？哎呀，張大爺，好多謝你啊！我哋大家都知道你做善事，從不甘後人嘅，你哋話係咪啊？係啊！張大爺啊，只要你吩咐一聲，我哋派人去攞咪得咯，使唔使自己送嚟咁麻煩呢？你過嚟整座，整座，請坐，好多謝張大爺嘅善意，張大爺不愧為一個慈善大家。張大爺嘅作風咧，一向都係好豪爽嘅，我十分敬佩。我謹代表啲災民向張大爺致謝。死靚仔！俾我捉到你，你就知死！點解師傅打傷二叔啊？我哋唔走啊！師傅連我哋都打埋啊！師傅做咩打我哋？啊！你唔見師傅同佢哋班人咬耳仔咩？咁啊點啊？你啊真係傻噶！咁啊證明師傅同賭檔嗰班人有警廣啊嘛？咩警廣啊？因為啊，我哋同佢清晒倉咯，咁佢咪嬲咯。咁我哋而家點啊？而家師傅周圍揾緊我哋噶，行呢條路咧，佢係奉旨揾唔到嘅。你以為啊？你兩個死僆仔，我睇你走到去邊？師傅教落36杖，就係上啦！師傅啊，話晒我都係你徒弟啊，俾啲面我都得啩？抵都冇得好講。我呢世人最憎你啲多管閒事同埋歪我荷包嘅人。我就算今日用咗你啊，有邊個知啊？願你個靚仔今日唔好彩啊！死老鬼，細路都喊咩？哇！喂，好彩有人打救我哋咋？哇！走啊！哦，又係一個多管閒事嘅人。呢件事我唔理都得，不過有件殺父心仇10幾年嘅，一定要了結。又係你啊？好出奇咩？廢話少講。
出手唔錯啊！哇，好險！又係呢一招啊！你到底係邊個？記得10幾年前嘅事嘛？你想我揾你老豆係咪？嘿嘿，今時唔同往日咧。唔同，一陣你就知。點啊？嚟啊！啊！拉件衫我驚你啊！嚟死靚仔，痛唔痛啊？嘿嘿，吹咩？算你走得快。嘿嘿，唔走啊？等拆咩？你有本事唔好走。有本事你過嚟。僆仔，你仲唔死？哇！靚嘢啦！古惑仔！